最想見人、最想俾人訪問嘅時候，個樣搞成咁樣。當時真係上張酒店房嗰啲鏡咧，全部拆晒佢。喂，你放心喎，個醫生講啊，你放心，你聽日將會更醜樣。但係我塊疤咧喺呢度，嗰個窿係深到咧，佢食咗入去，唔止皮膚啊，即係食得好深。你知橙核係幾大粒㗎啦？我可以擺粒橙核喺度，唔會跌翻出嚟嘅。咁我又唔係咩嘢，我係修復翻啲皮膚啫。咁呢度咧，我都搞咗幾年嘅，即係喺個費用方面都係啦。好在小弟都仲負擔得到。帶狀疱疹病毒咧，千祈唔好睇輕佢，唔好睇小佢，佢會搞到你好麻煩，真係生不如死。所以我奉勸各位，如果有呢個資源，即管問下你哋嘅醫生，可唔可以打咗呢個預防生蛇嘅疫苗？真係一定要打，一定要打。